癌症康復者咧，對於一啲身體嘅變化，又或者係後遺症咧，咁可能咧都會有啲嘅壓力，然之後咧就可能唔想同外界有任何嘅接觸嘅。咁到底咧點樣先可以改善到佢哋嘅心理同埋生理嘅狀況咧？今日咧我哋就請嚟乳癌患者 Belinda 同埋咧聲樂教育家 Faith 同我哋分享下嘅。歡迎晒兩位。咁啊，首先係同阿Faith老師傾下偈先啦。咁點解你會希望透過用聲樂去教一啲癌症嘅學生咧？其實咧喺2019年嘅時候咧，東區醫院咧就邀請我去教一個聲樂嘅班，咁就幫助啲癌症患者咧喺應該係心理上面咧去舒緩佢哋嘅。咁但係咧透過4堂嘅課堂之後咧，冇諗過原來咧對於佢哋身體上面咧有幫助好大喎。例如咧肺癌嘅患者，佢哋肺積水退得快咗好多啦。例如頭頸癌患者，佢哋咧可能有吞嚥問題啦，聲音沙啞，因為咧食道纖維化。咁但係透過個班之後咧，佢哋講嘢清晰翻好多，唔再聲音沙啞，亦都大聲咗。咁另外咧口腔癌患者咧，佢哋講嘢一嚿嚿，但係咧透過呢個班之後咧，佢哋唱歌嘅時候咧，嗰個聲音嘅表達啊，唱嗰啲歌詞好清楚。咁所以咧因為有個咁奇妙嘅效果啦，咁醫院就繼續舉辦呢個班，咁我就繼續任教啦。即係心理同埋生理上邊都幫到喎。係啊。咁其實咧聲樂咧係咪音樂治療嘅一部分嚟㗎？其實咧音樂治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例如有敲擊樂啦，有頌缽啦，有啲會可能彈吉他啊，又或者有啲會唱合唱團啊，咁佢哋都係比較着重於心理層面上面去舒緩病者嘅身體狀況。咁但係咧聲樂治療咧就實際上係生理上面去幫助佢哋。例如頭先同你講話肺積水啊退得快咗啊，又或者係語言上面改善咗啊。咁所以其實係有啲唔同嘅。甚至咧聲樂治療同普通唱歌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咧唱歌我哋會講話聲門閉合啊，好着重呢一類型。但係咧佢哋就唔係用整個身體當作一件樂器。咁我哋咧就會係要用晒成個身體去送把聲出嚟，咁所以咧當真係唱完一首歌嘅時候咧，就好似做咗一場大氧運動咁樣咯。咁就喺透過一個咁樣嘅身體連結把聲音送出嚟嘅時候咧，去做到一個運動同埋治療嘅果效咯。好啦，咁啊另外同阿 Belinda 又傾下偈先啦。Belinda，咁我想問下點解你會參加呢個聲樂訓練咧？咁啊當日喺醫院嗰度覆診啦，咁啊見到有呢個招生嘅，咁當其時就自己啱做完手術，咁啊做完化療，喺屋企咧都悶嘅，同埋咧情緒都唔係咁好咯嗰陣時。係啊，咁啊同埋又咁啱係疫情啦，好少出去嘅，係啦。咁自己係乳癌患者，就擴散到去肺部。我都知道唱歌對肺部好嘅，咁都好奇啦，所以就參加咗啦。即係咁啱有呢個機會就去試下啦。係啦，咁當其時喺線上學習咧，都安全同埋都方便嘅。咁但係一試咁就試咗幾年，咁依家變咗係生活嘅一部分啦。差唔多日日都要練習嘅。當其時佢俾到你啲乜嘢嘅衝擊咧？即係可能嗰陣時已經即係可能好多叫有啲負能量啦。咁但係學咗呢樣嘢，點樣令到你成個人好似提升咗咧？我覺得唱歌嘅時候咧係要用身體嘅力量啊。咁同埋唱歌嘅時候咧，會好忘憂咯。係啦，即係會將自己一啲唔好嘅思想啊，其實都唔得閒諗啊。係啊。咁啊，即係同之前同之後最大嘅轉變有啲乜嘢唔同？無論係心理上、生理上有啲咩唔同？講嘢大聲咗啦，咁同埋就係嗰個聲音嘅投射，依家知道係點樣樣嘅。係。咁呼吸啦，聲音之間咧個關係啦。咁另外咧就係要開始學睇五線譜啦。係。咁有好多歌都係外文嘅。咁好古典嘅，係啦，古典歌曲。咁同埋就認識咗一班病友啦，咁一齊互相去學嘅時候咧，有時約出嚟公園練歌啊，咁我哋都好開心嘅。雖然唱得唔係咁好，其實個人開心咗，個人都會精神咗。其實咁樣對個病情都係好喎，嗬。係啊，同埋有個目標咯。係。OK，咁啊，另外問一問阿老師啦。嗱，其實咧，如果正常教學生一個聲樂嘅訓練，咁當然有一個程序啦。咁你教一啲癌症嘅學生，咁會唔會有少少唔同咧？嗱，個基礎咧都係一樣嘅。如果一開始學聲樂咧，其實無論有冇病，我都係會用一首4級嘅意大利文歌作為一個基礎。咁但係咧，如果佢哋係患者嘅時候咧，我就唔會特別要求佢哋唱晒成首歌啦。咁即係如果佢哋唱1、2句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唔想俾壓力佢哋，唔想加添一啲壓力啊。咁所以咧我就會要佢哋可能學
即係學一兩句都唔冇所謂。咁但係嗰一兩句咧就要符合咧嗰個呼吸嘅基礎啦，即係腹式呼吸啦，同埋呢個聲音投射就要啱啦。咁但係咧其實因為咧大家都互相鼓勵，都好開心學一個外文歌，好多時咧佢哋都會學晒成首喎。係，但係我頭先你啱啱講話係教大家係唱意大利文嘅歌，點解唔係唱廣東歌嘅咧？因為咧其實咧意大利文咧嘅發音比較容易嘅，佢咧嘅響音都係 R、A、E、O、U。咁比起廣東話同埋比起英文咧都容易發音。咁所以咧，如果佢哋要練聲音投射嘅話咧，其實意大利文歌咧就可以最簡單嘅方法幫佢哋即啲聲音投到去前面啦，就唔會有啲音合埋咗個口。因為全部都擘大個口，即係啲共鳴會容易發到出嚟。係啦。我知道你咧唔單止淨係教即係聲樂，你仲同佢哋開埋演唱會，好開心喎！點解會有咁諗法嘅？係啊，因為咧其實當學生咧可以企上台去表演嘅時候咧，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挑戰啦，但係亦都咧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因為我唔俾佢哋用咪啊。咁咧係要唔用咪，淨係齋用聲音嘅投射，要送晒去成個音樂廳。咁所以佢哋會比較認真嘅去學習成首歌啦，比較認真咧咁去諗究竟呼吸同佢發聲嘅關係係點。咁所以咧佢哋會好大嘅鼓勵，同埋呢一個病患者企上台度唱歌咧，對於觀眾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尤其是可能佢啲親友原本見到佢聲音沙啞，又或者本身見到佢講嘢一嚿嚿，但係見到佢企到喺台上面去唱歌嘅時候咧，佢哋嗰種激勵咧就會好大啊！係。咁 Belinda 有冇參加呢個音樂會啊？有啊，我覺得係一種自我挑戰咯。係啦。緊唔緊張？咁都緊張㗎，因為就要夾鋼琴啦，咁然後要背歌詞啦，冇得揸咪啦，係啦。咁成個過程咧就好似去咗行山，做一個行山嘅運動咁樣樣，係啦。咁喺嗰個係咪好開心？喺嗰個爬山過程裏邊，其實好多嘢要改善，同埋好多困難嘅。咁但係完成嘅時候又好有滿足感。練多啲，吸收多啲經驗係好嘅，因為第日可能中年好聲音4可能下次見到你啊嘛。嗱，咁另外我又想即係問一問阿老師啊，可唔可以教一教我哋啦？即係頭先講嗰個發音啊，或者係教一教大家點樣去示範下咧？嗱，其實咧我哋咧唱歌嘅時候咧，最主要咧要練習一個腹式呼吸，因為其實呼吸咧係你成個聲音嘅推動器嚟嘅。咁咧我哋講個腹式呼吸咧，就要係呢個位嘅。係。嗱，你側身可以俾我哋觀眾睇睇。係啦，係呢個位，呢個位會脹嘅。而家可能影過嚟咧就唔係好覺。咁但係其實咧嗱，我哋喺下面呢個位咧，我哋會有塊叫橫膈膜嘅嘢㗎嘛。即係自己都可以。係啦，自己摸下。其實咧個肺對落咧有個橫膈膜，咁就隔開咗個肺部同埋下面啲器官嘅。係。咁當我哋吸到呢個我哋叫 rib cage 嗰個骨好脹嘅時候咧，個橫膈膜會向下壓咗個噃。係啦。係。咁咧，其實呢個就係橫膈膜式呼吸啦。腹式，我哋都叫腹式呼吸。咁點做到啊？我而家嗱，如果你發覺你摸下呢個位有冇脹，如果有脹嘅話咧，我有脹。有，你做到啊，叻喎！會咁㗎。嗱，如果真係有啲朋友做唔到嘅話咧，你可以試下咧一個方法就係咧齋入氣，即係你吸氣嘅時候用正常速度慢慢 inhale 入氣，連續入5秒。係。連續入5秒喎，唔好1秒停。第2秒又停咁喎，係即係要慢慢1、2、3、4、5。係啦，持續5秒都係入緊氣。咁你發覺咧，如果你要持續5秒入緊氣嘅時候，呢個位一定會脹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你係唔夠位俾佢入晒氣。咁唱歌嘅時候就要吸嗰啖氣，就係用呢個位吸。係啦。咁呢個咧我哋叫腹式呼吸。咁但係其實另外有一種呼吸方法，我哋叫胸式呼吸咧，就係咧嗰個唔係愛嚟唱歌嘅，就係咧好似跑步咁。你一吸嘅時候，呢個位會升起咗，係啦。咁你發覺你吸到嚟呢度咧，你就要換氣。咁嗰個叫胸式呼吸，嗰個其實就唔係愛嚟唱歌嘅，就係愛嚟做一啲大氧運動。好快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咁樣去呼吸。但係如果唱歌嘅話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你哋阿胡樂兒話吸啱咗個位啦，就係啦。應該係啩？係啦，就係要呢個位啦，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咁點樣唱出嚟啊？係咯。嗱，咁你吸脹咗之後啦。使唔使哼一個音或者點樣㗎咧？需唔需要嘅？你嗱慢慢嚟嘅。嗱，第一步吸脹咗啦，然之後咧，我通常就會教啲學生係 U 嘅，U 咁樣 U 一個音嘅。咁
其實咧就將你個呼吸同你個發聲結合啊。咁當你咧慢慢你練得耐咗，發覺係做到嘅話咧，其實我哋原來呢個面咧仲有好多共鳴位嘅。咁你可以將啲聲擺喺個共鳴位，就可以咧唔用咪就可以將啲聲送到好大啦。譬如，咁你就可以咧唔用咪咧。透過擺喺共鳴位度，將啲聲投射到音樂會嘅每一個，好響，係啊，成個廠都聽到晒，好犀利。好啦，到最後啦，有冇啲咩鼓勵嘅説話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就可能大家都係面對緊困難嘅時候，或者面對緊即係一啲病患嘅時候，有啲咩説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當我初知道咧自己係4期嘅癌症病人，係個治療冇得停嘅時候，其實係好灰心嘅。咁呢幾年過咗去，我就發覺最幫到自己嘅咧，其實係良好嘅情緒咯，係啦。咁另外就係每日咧都係會做自己想喜歡嘅事情啦。咁喺呢啲透過唱歌嘅學習裏邊咧，其實自己都會有個目標，係啦。咁依家我會係歌唱義工啦，同埋都會喺合唱團嗰度有出去做社區嘅服務。咁 Faith 咧，其實好多癌症患者咧，佢哋咧都冇諗過自己會唱到男高音、女高音嘅。咁所以咧，佢哋係踏出咗一步，跳出咗佢哋個框架去做呢件事。咁既然癌症患者做得到，我相信咧好多病患者或者咧喺情緒低落嘅時候咧，佢哋願意跨出一步嘅時候咧，佢哋同樣都可以做得到。更加咧希望咧有一日咧呢個聲樂治療咧能夠有多啲嘅醫學數據啦，同埋有一啲真係咁樣嘅研究咧，係去幫助到更加多有病嘅朋友咯。好，今日咧多謝晒兩位嘅分享咧，希望大家咧以你哋嘅影響咧，令到更加多人咧都有積極嘅心態面對困難。